去旅行嘅時候見到呢個錢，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錢，因為佢有啲字喺度，見到，咁所以我就去所有擦，我用啲水擦佢先，好，就咁擦佢。試下擦一邊。我睇下幾多年。我哋仲未睇到幾多年，所以我哋而家繼續擦。但係我係可以見到啲入片。試下用阿婆俾嘅牙膏，阿婆最中意用牙膏擦嘢㗎啦。新嘅。揾到啦，係一個1928年嘅一個錢嚟嘅，哇，勁！1928年。